forward，我哋會成日 forward 啲片我哋會成日 forward 喺個 group 度。我中意睇嗰啲 BB 嗰啲，好滑稽嗰啲，好搞笑嗰啲。我中意睇 JFT 嗰啲精華，有個阿堅同埋一個扮阿堅，跟住喺度鬧交咯。咩嚟㗎？好得意啊！佢睇好多奇怪嘢。咁可以拍咩喎？諗到就係拍仇人，一係你殺我，一係我殺你。因為戲劇嘅世界就係同現實世界相反㗎嘛。我哋永遠都唔會絕交，但係戲劇世界就可以拍到呢啲咯。冇人擔拍子弟啊！你幫我斟杯水。即係你要個工人。喂，都講幾好喎，做工人可唔可以啊？我都想試下俾人照顧嗰種感覺係點樣，因為多數都係我去保姆。咁一係我哋拍一個係你做保姆，我做工人。你做工人咧幾好啊！好達成啊 OK， 我有一個嘅，我最常用就係大黑超嗰個 emoji。我驚我有時太凝重，人哋覺得我太惡，咁加咗落去好似輕鬆啲咯，係咪？應該最常用係笑喊，同埋有個咯，有個咁樣嘅，即係我會形容係感恩、感謝的心。